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專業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太子道西介紹呢件房大廳大嘅筍盤，鄰近喇沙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太子道西偉倫大廈一個高層愛室單位，咁呢度實用係1302尺，所以係好闊落。咁呢度呢，佢係望返向東同埋南呢邊。咁就唔會太嘈啦，因為出邊呢條係太子道西啦，對面係喇沙，呢度係東西對流呢個飯廳。咁我哋望咗個呢度呢，有個姐姐房，有埋個人廁，巨廳巨房呢間廚房。呢邊就係3間房啦，呢個客廁，呢間好抵住嘅，10000蚊一尺，實尺10000蚊。3間房都超大嘅，向東啦，呢2間房向東。呢個仲有個南位，幾大啲房。呢個主人房，主人房都係向南，仲多咗呢一截咯。你睇下呢個主人房大到。主廁呢件尺價平，連車位，如果大家有興趣，歡迎隨時溝我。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